摩西五經系列之聖物會幕外院 The courtyard for the tabernacle。 會幕外院都係由四組圍子去圍起一個範圍，使到佢能夠將會幕嘅範圍圍咗喺裏邊。而家你哋見到白色嘅嗰一啲布就係圍子啦。你哋見到門口嗰度有一塊彩色嘅鏈子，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會幕外院佢有咩特別之處啊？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個會幕有幾大啊？喺古代佢哋係用袖作為一個量度嘅單位，一袖大概等於我哋而家45 cm。喺出埃及記27章14至18節，佢有好詳細咁樣去講會幕嘅大小。佢話門嘅兩邊、門嘅側邊啊，呢邊同埋另外一邊呢，就係長15袖，即係大概675 cm 啦。咁門呢，就要長20袖，大概等於我哋而家嘅900 cm。佢亦都有話院子係要長100袖，即係大概我哋嘅4500 cm。闊係50袖，即係大概我哋而家嘅2250 cm。同埋高5袖，大概等於225 cm 啦。咁即係有幾大呢？原來佢好大㗎，佢係要去到好遠，你先至可以睇到晒全部嘅會幕㗎。我哋一齊睇下圍住會幕外院嘅圍子同埋佢嘅組件啦。乜嘢係圍子呢？圍子就係而家我哋見到白色一塊塊嘅布，好似一幅外牆咁樣去圍住會幕嘅呢一啲布，就係圍子啦。Curtains， 佢哋係用連嘅細麻做嘅。以色列人為咗令到呢一啲圍子可以好穩健咁樣去站立，去保護呢一個會幕，佢哋用咗幾個方法。第一個方法就係用咗柱子 post， 即係一條條嘅柱呢，令到佢哋可以好穩健咁樣企起身。而令到呢條柱可以好穩健咁企起身嘅呢，就係帶茅嘅座，佢係用銅做嘅。唔單止用咗柱同埋帶茅嘅座，而且以色列人佢哋都加咗一條細繩桿子，去令到佢更加穩固。而釘住桿子嘅呢，就係呢啲鈎子啦。hook 鈎子同埋項子都係用銀做嘅。大家可以注意下，越近會幕嘅嘢，越近神嘅嘢，佢哋所做嘅材料就會越矜貴、越值錢噶啦。我哋一齊睇下會幕到底用咗幾多條柱子同埋帶茅嘅銅座咯。會幕嘅兩邊牆各用咗20個帶茅嘅銅座同埋20條柱子。會幕嘅闊度一邊係用咗10個柱子同埋帶茅嘅銅座。門嘅兩邊各用咗3條柱子同埋帶茅嘅銅座。門有4個柱子同埋帶茅嘅銅座去組成。會幕嘅門口，通常人都會將最靚嘅嘢、最靚嘅擺設擺喺門口嗰度，等人哋一入門口就已經有一個好好嘅印象。天父都唔例外喎，天父都將一條好靚嘅門簾擺咗喺會幕嘅門口嗰度。呢一條門簾係用藍色、紫色、朱紅色嘅線同埋連嘅細麻，用繡花嘅手工去織成㗎，好靚好靚㗎。當時要做藍色、紫色、朱紅色嘅線，一啲都唔容易啊！佢哋係要用好多個步驟，喺天然嘅環境裏邊去揾唔同嘅材料，先至可以去染成呢啲嘅顏色。所以呢一對門簾分外矜貴啊！咁到底啲聖物係點樣搬㗎？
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後喺曠野漂流咗40年，聖物係跟住以色列人一齊到處漂流嘅。但係聖物係邊個搬住走嘅呢？係點樣被搬嘅呢？哦，原來係啲利未人搬嘅。但係天父係有指定利未支派嘅邊一族去搬邊一件聖物嘅喎。我哋不如先睇下利未嘅族譜啊。利未嘅族譜，利未嘅族譜係記載喺出埃及記6章14至到25節。利未佢有3個仔，革順、哥轄、米拉利，而哥轄就係摩西嘅祖先。而天父係指定咗唔同嘅利未人去負責搬唔同嘅聖物。好似我哋頭先所提及嘅會幕外院一啲嘅聖物啊，都係指定咗由革順人同埋米拉利人佢哋負責去抬，但係佢哋都有指定唔同嘅聖物要去搬嘅。譬如革順人咁樣啦，佢係要負責搬帳幕嘅幔子、院子嘅圍子、院子嘅門簾、院子嘅繩同埋所用嘅器具。而米拉利族人呢，就要搬院子四圍嘅柱子、上殿帶卯嘅座、上殿嘅橛子同埋上殿嘅繩，同埋一切使用嘅器具。呢一啲就係佢哋其中一項嘅工作啦。而我哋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去到外院去睇2件聖物，銅祭壇同埋洗作盤。哦，夠鐘落堂啦，我仲未講完㗎，我哋下一堂繼續啊。Please subscribe, like, share, comment and pray for this channel.